成日肚痛、持續便秘或者肚瀉，甚至乎咧大便出血，呢一啲咧都係腸癌嘅病徵嚟嘅。可能你都曾經試過。其實呢一啲嘅情況咧，我哋如果真係覺得有腸癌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及早去預防嘅。Hello，大家好，我係理財顧問阿明，係今集 Fusion Health 嘅主持人。今日咧好高興我哋邀請到咧腫瘤科專科醫生李慧妍醫生咧為我哋講解一下腸癌。Hello，Dr. Lee 你好。你好，阿明。你好，係啊，咁咧就香港人咧，佢哋真係識飲識食啦。咁啊，有時咧又會出街去打邊爐啊、BBQ 啊咁樣樣。其實有時咧食多呢啲咁多垃圾嘢咧，都可能會傷咗我哋自己嘅腸胃啊，甚至乎咧嚴重到咧可能會導致到腸癌啊。咁我想問下咧，其實而家咧有冇一啲嘅咩方法咧，可以俾我哋咧預早知道究竟我哋係咪有腸癌呢個問題嘅咧？其實咧，而家香港都有啲大腸癌嘅篩查計劃嘅。咁啊由50歲啦，去到75歲啦，咁通常咧就會驗一個大便隱血嘅。如果見到有隱血咧，就會去安排做一個大腸鏡啦。咁當然平時我哋都可以留意下一啲症狀啦，例如係大便出血啊，或者個肚痛啊。咁講緊個肚痛咧係一啲持續性嘅，成日都係嗰個位置痛嘅，或者可能摸到個腹部咧有啲硬塊啊。咁呢啲情況就真係要去睇醫生。好，我有聽過咧話而家咧吞粒藥丸落去咧就可以照到個腸喎，其實係咪㗎？你講嗰啲咧，應該係嗰啲 capsule endoscopy 啊，我哋叫做一般咧，你個腸咧就由呢個食道啦，去到胃啦，跟住小腸啦，跟住大腸啦咁。咁其實咧個胃同埋個食道咧，我哋就會透過呢個胃鏡就去做到啦。咁個大腸咧就我哋透過嗰個大腸鏡，我哋又會睇到啦咁樣。咁但係中間小腸嗰啲部分咧，有時候就未必話真係睇得到嘅。咁就有機會咧，就係要用到呢啲吞粒所謂藥丸啦，佢就帶住一個鏡頭嘅，咁就去到嗰啲小腸嘅位置。咁但係現實生活中咧，其實就比較少啲情況去用到嘅，因為大多數嘅腫瘤咧，或者係一啲出血嘅情況咧，其實你係照胃鏡、照腸鏡已經揾到啦。你話揾唔到之後，仲懷疑個小腸嗰度有事，先至會做呢啲檢查嘅。明白。咁即係話咧，其實都主要咧係用呢個腸鏡啦，去睇下咧個腸裏邊有冇咩事咁樣樣。咁有時咧，即係我知道咧啲觀眾啦，佢哋都會話照完腸胃鏡之後咧，就發現有啲息肉喎、痔瘡啊呢啲。咁其實有息肉嘅時候咧，係咪就代表有 cancer 嘅咧？通常咧，如果有粒息肉嘅話咧，外科醫生會割咗佢嘅，一般都。咁割完之後就會喺顯微鏡下面睇下有冇癌細胞喺裏邊啦，咁樣樣。咁如果有癌細胞就真係叫做癌啦。咁如果冇嘅咧，好多時咧外科醫生都會再跟進，譬如出年再照過一次腸鏡啊，或者3年後啊，或者5年後啊 ，depends on 咧究竟佢嗰一次做腸鏡會有啲咩 result 出嚟咯。明白。咁即係話，如果譬如照完有息肉嘅時候咧，其實都要定期去揾翻外科醫生啦，去睇翻咧嗰個情況咁樣樣。冇錯。咁我知道咧，譬如而家醫治腸癌都好多種方法嘅。咁其實有啲咩方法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而裏邊咧有冇一啲咩嘅副作用啊？或者譬如而家可能有啲嘅療法都話副作用可以好少㗎啦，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一般嚟講啦，我哋主要就用到化療啦，同埋標靶藥啦。好間中咧都會用到呢個免疫治療啦，咁樣樣咁。大多數人啦都係會做一個化療啦。如果咧真係佢已經去到第4期啦，轉移咗啦，我哋就會咧除咗化療之外咧，就加一啲標靶藥落去嘅。咁喺你醫治咁多嘅病人當中咧，有冇一啲嘅腸癌嘅個案咧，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有啲病人我都幾深刻嘅。試過有個咧後生嘅女仔啦，咁30幾歲嘅啫，咁樣樣，好年輕喎，真係。冇錯啦，咁但係咧佢就好不幸咧，就有個腸癌啦，就擴散咗去腹腔嗰個地方，即係啲腹膜啊嗰啲地方咁樣樣。其實臨床上就係第4期噶啦。我哋點樣去治療呢個女孩子咧？咁我哋就用咗化療啦，咁同埋用一啲標靶藥啦咁樣樣。咁通常咧嗰個療程咧就係頭嗰半年咧就會係一個好密集式、好 intensive 嘅。打嗰啲化療咧，亦都需要用針劑嘅。咁希望咧就控制住個病。咁但係控制完之後咧，我哋就會經過一個階段，就係叫做維持嘅治療啦。咁樣樣，即係話咧，我哋希望咧繼續用啲藥落去，但係咧我又唔想咁多副作用喎。咁樣樣，咁於是我哋就會抽走一啲化療藥嘅。係啦，咁主要咧喺嗰個維持嘅階段咧，就會係食嘅口服化療藥啦，再加打嘅標靶針。咁而好多時個病人咧，嗰個副作用咧都會相對比較溫和啲，
但係又控制到個病。咁如是者其實都過咗年幾兩年，咁嗰個病人都一路繼續做緊呢個治療啦。咁做治療期間，其實佢都係可以返到工啦。佢同平常人都一樣啦。咁甚至佢可以去旅行添。哦，咁好好喎，即係就算即係可以咁講，就真係我哋如有啲咩唔舒服，有個咁大嘅問題嘅時候咧，其實可以話其實對我哋嘅生活咧都可以係盡量去減，即係冇咁大嘅影響咁樣樣嘅。咁有時有啲觀眾咧，佢都會問我哋啊，就係咧，如果譬如佢哋遇到一個嘅癌症嘅時候咧，究竟係去公立醫院好啲啊，定去私家醫院好啲啊？咁究竟譬如喺公立醫院咧，係咪就代表唔使俾錢咧？咁啊，所有嘢都係政府去俾晒咧咁樣樣？咁而喺公營同埋私營裏邊咧，通常你哋去做治療嘅時候咧，其實點樣去配合咧，同埋大家有啲咩優勢喺裏邊㗎？In general 啦，咁公立醫院咧，佢就個輪候時間就會比較長啲啦。咁但係咧，佢個好處就係佢可能咧有啲藥物咧就唔使錢，或者咧係可能有啲就算自費嘅咧，佢嗰個價錢咧都唔會話真係好貴咁樣樣咁。咁亦都有啲咧係叫做即係資助嘅計劃啦。咁就視乎翻究竟本身嗰個病人咧，其實佢嗰個經濟環境係如何啦。有少少似申請嗰啲書簿津貼咁嘅，即係你困難啲，佢咪資助多啲，甚至係免費咯。咁但係如果你冇咁困難嘅，可能就要自己俾錢啦咁樣樣咁。咁而私家咧嘅情況咧，就係個價錢就會貴啲啦。咁但係個輪候時間就會短好多啦。咁同埋個環境咧就會有啲分別嘅，係啦。咁私家嘅環境一般就比較闊落少少啦，或者可能嗰個氣氛啦、個氛圍啦，會舒服啲啦咁樣樣。咁啊，呢啲都係一啲唔同嚟嘅。係，因為都知道咧，譬如而家即係私家醫院咧，佢哋嘅裝修都真係非常之好啊，咁啊，所以咧令到個病人咧喺入住嘅時候都舒服好多。咁其實一般咧，譬如做呢啲治療嘅時候咧，有冇話大概要用幾多錢先可以處理到呢個腸癌嘅問題咧？如果你話腸癌嚟講咧，大概啦，化療啦，可能一個月大概2到3萬蚊左右啦。一個月就2到3萬。係啦，但係標靶藥就會比較貴啲嘅。標靶藥咧可能係2萬蚊到5、6萬不等，做一個療程。一個療程就即係1至1個月啦，係咪？3個星期啦，我哋通常講係啦。咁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療程嘅，咁但係大多數都係3個星期嘅話，就係大概呢個價錢啦。咁如果有啲病人不幸可能真係去到第4期嘅，其實佢就要一個長時間都去用一啲藥。係啦，咁我一路控制住個病。嗰個時期係幾耐到㗎？我哋通常就會睇返嗰個效果嘅。係。As long as 佢有效果，as long as 嗰個病人承受得到個副作用，咁我哋可能就一路繼續啦。咁正如咧，好似有一啲慢性疾病咁啦，譬如糖尿病、血壓高，其實我哋都一路要食藥噶嘛。咁啊，癌症都係一樣，都係咁樣去看待嘅。今日唔該晒 Dr. Lily 咧，為我哋分享腸癌嘅一啲嘅個案。咁咧，如果大家咧都想聽多啲咧有關健康啦同埋理財嘅資訊咧，記住咧 like 我哋呢段片，subscribe 我哋 channel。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見。今日多謝晒 Dr. Lily。